好，咁所以今日嘅總結咧就係、即係呢一個咧能夠忠心即係咧揾俾5000兩又賺咗5000兩嘅僕人咧，我哋透過佢嘅言行咧，能夠睇到咧佢哋估計啊佢哋嘅思想係點樣樣。而因為佢嘅呢個思想咧，不單止令到佢賺到佢諗住自己賺嘅錢嗰5000蚊即係咧能夠佢認為能夠交到帳啦，交俾主人啦。咁同埋咧，亦都會能夠被賦予咗咧更加多嘅資源去處理。就即係因為佢嘅呢個思想咧，就結果咧就影響咗佢嘅命運啦。咁而喺香港面對疫情之後咧，就無論係有啲嘅食肆就排長龍，有啲食肆就要結業。咁我相信咧，佢哋嘅思想同埋信念咧應該有分別嘅。咁即係 Kobe Bryant 咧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即係跟隨榜樣學習。Hello， 大家好，歡迎你收睇咧今集嘅奮鬥爸 B。咁今集主題係乜？我哋去邊睇睇？好啦，就係呢一個啦，信念嘅第3講。咁樣咧就係關於講緊思想嘅改變命運嘅一個故事解說。咁呢一個咧係一個3年計劃嚟嘅，由25年去到28年，分別咧就會講信念啦、夫妻關係啦同埋理財咁樣。咁而奮鬥爸 B 呢個頻道咧係講啲爸爸會遇到嘅話題嘅。咁呢啲係我哋嘅整體嘅概覽。咁今集咧就去到呢一個信念呢個位咧，下個月我哋就會繼續講理財再之後個月就講夫妻咁樣。好，咁就今次咧我哋嘅故事解說咧，繼續講緊咧思想或者我哋嘅信念咧係點樣影響到命運嘅。嗱，咁樣咧喺一本好即係咧出名嘅聖經裏面啦，係咪？咁樣咧馬太福音裏面有講天國咧就好似一個人要去外國，咁叫啲僕人嚟啦，將啲家業交俾佢哋，按住個人嘅才幹就俾你錢啦，一個俾咗5000，一個俾咗2000，一個俾咗1000，跟住咧就去外國啦。好啦，咁攞住5000嗰個咧即刻做買賣咧，又賺咗5000，攞2000嗰個咧又賺咗2000嚇，咁另外有1000嗰個咧就去掘開笪地啦，將咧主人嘅銀紙就埋藏咗。好啦，咁好耐之後咧，嗰啲僕人嘅主人翻嚟啦，要同佢計數。咁嗰個咧賺咗5000兩，又帶嚟咗即係5000嗰個咧就話啦，主你交俾我嗰5000兩咧，你睇而家我哋賺咗5000啦。咁主人就同佢講喎，有良善又忠心嘅僕人，你喺唔多事嘅上面忠心，我要將好多事咧就派你管理，享受咧你主人嘅快樂。嗱，雖然咧我哋咧唔知道咧嗰個僕人佢嘅諗法係點，但係咧我哋可以知道佢講乜喎，係咪？咁佢又話主好簡單你俾我嗰5000我又揾咗5000啦咁樣樣。咁而佢講得出呢句説話咧，係因為佢有行動啊嘛，佢有做，即係佢有做我哋從佢嘅行為，跟住再加埋佢嘅言語，咁就估佢嘅思想係啲乜咧咁樣樣。咁第一咧，呢個人啦，佢好忠於佢嘅主人啦，因為主人交低啲嘢俾佢，佢就善用啦。咁善用咧佢嘅恩賜同埋資源啦，咁主人俾咗佢即係錢啊，咁呢個係佢資源啦。咁佢亦都咧，因為要去做生意啊嘛，即係做生意嘅失敗率其實好高。咁但係咧，佢能夠喺管理到個風險嘅同時咧，亦都能夠咧解決到人哋嘅痛點。佢一定係滿足咗人哋嘅一啲需要咧，以至到人咧就願意俾錢去買佢嘅服務啦，或者產品啦咁樣樣。咁仲有咧，揾到錢又唔代表留得低到錢嘅喎。咁所以佢應該係一個善於咧，即係賺取金錢之餘咧，亦都係一個有效理財嘅人嚇。咁以至到咧，因為佢咧就知道咧要咧有機會咧就要交帳即係佢忠心交帳，有一日佢都知道要交翻俾主人咁樣。咁佢整體咧，呢個係我哋估嘅啫嚇。咁我哋猜測咧，佢嘅諗法就係咁樣樣，以至到咧佢有咁樣嘅行為咧，同埋佢嘅言語係即係能夠又揾到多5000之餘咧，亦都會咁樣好簡單咁樣向主人交代。好啦，咁結果咧就係咧佢主人就話要派好佢管理好多事啦，咁享受主人嘅快樂。好啦，嗱第二個人咧其實都係咁嘅，就即係有主人俾咗2000佢，咁咪俾2000啦。咁之前講其實咧佢係按嗰個人嘅恩賜才幹，咁呢個人咧嘅才幹應該比之前嗰個人低啲嚇。咁所以其實亦都咁講嘅，喺我個人嘅角度嚟睇咧，你有2000蚊去賺2000蚊咧嘅難度咧，其實係比5000蚊咧去賺5000咧嘅難度比較低嘅，即係可能咁樣好難理解啊。咁但係咧，即係你調翻轉頭諗，如果你攞住即係2億去賺2億，同埋你拎住5億去賺5億咧，應該嗰個係唔一樣嘅嗰個難度嚇。咁估啦，係嘛？好啦。咁就而其實類似嘅啫，即係我哋估佢嗰個因為主人亦都係咁樣講啦，咁同埋佢嗰個即係佢自己交代嘅，亦都係差唔多咁樣樣。咁我哋就估計佢都係好忠於主人啊，善用恩賜資源啊，能夠有效理財啊，咁樣亦都忠心交帳啦嚇，即係呢一個工人都係。好啦，去到第3個咧，咁佢咧就拎1000嗰個人，佢話：主啊，我知你係忍心嘅人，冇地方冇種嘅地方又要喺收割嚇，咁樣咧就要咧有地方去聚斂啊，我好驚啦，咁樣樣將你個銀紙埋喺地下，嚟睇你啲錢喺翻度啦，原封不動俾你啦，咁樣樣。好啦，咁主人點講咧？咁佢話：你呢個又惡又懶嘅僕人你明知我要喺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冇散嘅地方又要聚斂即係咧就我嘅銀紙，你都應該將佢擺俾兌換銀錢嘅人啦，即係擺落銀行啦，係咪？等我翻嚟嘅時候都可以連本帶利收翻咁樣咧，叫佢攞埋佢啲1000，就俾佢有1萬嘅因為咧凡有嘅仲要交俾佢，叫佢有餘，冇嘅咧連佢所有都要奪過來，將呢個冇用嘅僕人咧掉去外邊黑暗啦，等佢喺嗰度哀哭切齒。嗱，咁佢咧就個行為咧就係擺咗喺地啊嘛，將啲錢係咪？好啦，咁我哋又係觀察佢嘅言語同行為啦。咁主人嘅形容佢就係佢呢個言語咧，其實佢好惡佢話佢惡啦即係咧咁樣咧又懶
即係就咁埋咗喺度咧，乜都唔做咧嚇，咁就咧等即係就係原封不動嚇，咁即係咁嗰陣時做咩啊？咁啊嘆世界咧，即係主人去咗做嘢嘅時候，佢唔喺度係咪啊？冇乜都冇做係嘛？咁又唔識得咧用合宜嘅方法解決問題，即係其實佢有諗辦法解決問題嘅，佢諗嘅地方咪就係即係擺喺地度咯咁樣樣。有人話喂，咁都好過佢拎去蝕咗佢啊咁樣樣係咪？咁但係原來最主要係因為佢喺主人嘅角度睇就唔係咁啦，即係覺得佢主人嘅評語就係佢又惡又懶嚇。好啦，咁同埋咧，佢原來咧亦都唔係好識得同人哋合作共贏啊！即係主人就即刻諗啦，嗱，就算你擺，你唔好擺喺個地嗰度啊，你應該擺喺兌換銀錢嗰度嚇。我哋存錢入銀行，雖然我哋即係銀行就會用咗嗰啲資源同埋嗰啲錢係咪去借俾其他人去賺取利息，咁賺到利息嘅時候咧，咁啊分翻少少利息俾你咯，咁樣樣，咁都叫做讓即係主人嘅錢能夠喺嗰個社會經濟社會嗰度咧去流動運轉啊嘛。咁我哋咧就擺喺嗰個地嗰度嚇，即係乜都冇做咁樣。咁點解佢會咁樣做咧？咁樣樣，其實佢都講咗出嚟嘅。其實佢自己原來好驚啊！佢覺得即係對住咧嗰個主人嘅標準咧，佢覺得咧就係冇咧。就第一，佢係咁樣認為個主人啦。嗱，我哋唔知呢個主人係咪咁。咁但係咧，其實前面嗰兩個人面對同一個環境㗎嘛，前面嗰兩個僕人係嘛？咁如果個主人真係個咁嘅人，但係佢哋反而咧係將佢變成一種動力，係去諗解決辦法。但係佢咧面對驚嘅時候咧，佢就係冇去諗點樣勝過恐懼嘅辦法。咁佢結果咧就自己咧改咗個標準嚇，佢認為咁樣為之啱。咁結果咁佢講出嚟咧，咁你係主人聽到話咩啦？你又係忍心嘅人，要咁。其實聽到佢嗰啲個表達方式，即係我個人直覺就覺得佢唔尊重主人咯，係咪？咁跟住然之後，所以結果咧，佢就係連即係管理個1000兩咧都冇機會啦，咁樣樣嚇。咁啊，仲要咧將佢被評估為咧冇用嘅僕人就掉去外邊嘅黑暗咁樣樣嚇。咁當然啦，耶穌當時講呢個比喻咧係講天國嘅比喻嘅。但係我覺得咧就呢個都幾得意咧，呢一個故事嘅解説咧，我哋可以話係咧，即係佢除咗即係佢自己形成啲惡果，即係佢人生個命運變得悲慘之外咧，但係佢又造就咗另外一個人喎嚇，就係咧嗰個有1萬㗎啦嚇。嗱，有1萬嗰個咧，因為佢呢一個人嘅失誤咧，咁但係同埋佢自己亦都用行為言語係去即係表達咗佢嘅忠誠同埋佢嘅實力啦嚇。咁結果咧，佢管緊不單止有1萬，仲要咧持續加俾佢嚇。咁啊，以至到咧，即係佢能夠管理到更加多嘅事咧，主人俾佢，亦都能夠享受到主人嘅快樂啦，同埋被賦予咧管理更加多嘅資源，咁啊更加多嘅選擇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就係睇到咧一個人嘅即係思想咧嚇，佢點樣慢慢影響佢嘅言行之餘咧，佢哋會有唔同嘅命運嘅結果嚇。咁好嘅咧就更加好，差嘅咧就更加差。好啦，咁令我諗起咧，即係香港近來咧喺26年，即係其實都呢2年啊，都幾年後咧，即係疫情之後咧嚇，咁啊食肆嘅經濟咧就有兩邊嚇。咁有啲食肆咧仍然能夠係可以排長龍嘅，但另外有一啲咧就係好多嘅食肆亦都結咗業啊咁樣。咁我相信咧，其實兩類嘅經營者咧，佢哋嘅思想咧同埋信念咧係應該有分別嘅。咁都好似我哋之前話啦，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咁喺即係大家人生嘅即係呢一個人脈嘅網絡裏面咧，咁其實或許大家就係揾到你心目中一個榜樣啊，一個 role model 係一個榜樣。咁啊，同埋咧，佢行過成功嘅路咧，大家跟住去行咧，咁樣咧可能咧就會有幫助。當然啱佢未必啱你自己啦，咁又要按自己嘅特質啊、步伐啊，無論係步速啊、方法啊，係咪定係要有少少修訂咧？呢個都係要去思考嘅。咁而呢個表姐我就諗起 Kobe Bryant 啦，即係佢想成為一代球星嘅時候咧，佢就向上一代嘅球星咧，即係除咗 Michael Jordan 之外，仲向咗好多個球星咧去學佢哋點樣去即係練啊，點樣去好好表現啊，諸如此類等等。好，咁所以今日嘅總結咧就係，即係呢一個咧能夠忠心即係咧揾俾5000兩又賺咗5000兩嘅僕人咧，我哋透過佢嘅言行咧，能夠睇到咧佢哋估計佢哋嘅思想係點樣樣。而因為佢嘅呢個思想咧，不單止令到佢賺到佢諗住自己賺嘅錢嗰5000蚊即係咧能夠佢認為能夠交到帳啦，交俾主人啦。咁同埋咧，亦都會能夠被賦予咗咧更加多嘅資源去處理。就即係因為佢嘅呢個思想咧，就結果咧就影響咗佢嘅命運。咁而喺香港面對疫情之後咧，就無論係有啲嘅食肆就排長龍，有啲食肆就要結業。咁我相信咧，佢哋嘅思想同埋信念咧應該有分別嘅。咁即係 Kobe Bryant 咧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即係跟隨榜樣學習。好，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咧對你有啟發咧，咁啊俾個 like 啦，想同我哋交流咧就留言啦。咁我覺得幫到其他人就分享出去，想持續收到爸爸會遇到嘅話題咧就訂閱我哋頻道啦。咁鼓勵大家當你咧相信一個即係諗法嘅時候咧揾到你嘅榜樣咧就去堅持去跟隨去嘗試去實踐。咁相信咧堅持到底實有嘢睇。好，再見，拜拜。